今晚咧就約咗一個好重要嘅人，可能係兩個，同佢去幽會。咁希望呢次幽會會成功。咁首先我去接咗 FIM 先，跟住就同 FIM 一齊去幽會啦。接咗 FIM 啦，咁我哋可以出發啦。睇標題就知啦，今次我哋係約咗皮包鐵情侶。其實講真有啲緊張啊，終於可以見到包皮男真身啦。我哋今晚咧就約咗喺大埔海濱公園相見噶，咁所以就梗係行大埔道去啦，順便就睇下撞唔撞到鐵騎牽。我哋今晚係一齊出車同埋拍少少 vlog 咁啦。啱啱出發嘅時候呢，旺仔就喺沙田準備出發，咁而家去到就應該差唔多噶啦。其實佢哋上一個星期咧已經約過我哋一次噶啦，但係嗰晚咧我要 OT， 所以我就去唔到啦。咁我就話不如約今個星期啦。咁但係估唔到就係今日啦。事關人哋係有名氣嘅兩碌界 YouTuber 嚟噶嘛，咁我就想剪翻個靚髮先出鏡啦。因為我而家呢個髮型咧其實都幾難憎，又長又冇乜造型咁樣。用 hair jam 冇用 hair jam， 好驚；冇用 hair jam。哇，仲驚！咁結果都係剪唔切，所以就由佢啦。咦，通常去嗰程都會有車拉龍嘅喎，今晚啊好暢順啊，正！話咁快我就到咗龍尾啦，我以後都唔會亂講嘢噶啦，傻。其實呢，我都係第一次去大埔海濱公園嗰邊，所以都驚驚地蕩失路嘅。終於見到類似嘅人啦，揾到佢哋咯！喂 ，hello。唔會啊，我都係第一次入嚟啫，第一次見到佢哋真人，好似見到明星咁樣，有緊張，有啲興奮。包皮男啊，比我想象中靚仔。等咗好耐。佢哋兩個咧都好好人，一嚟就即刻提供蚊拍水俾我哋噶。喺閒談之中咧，我先發現我會錯意，佢哋今晚原來係想拍啲搞笑嘅得意嘢，大家去 set 一個遊戲去挑戰。最衰我就拎埋部大機啦咁。唔知佢喺度做乜嘢？拍片之前梗係影張大合照先啦。哇！呢張相都搞咗半個鐘㗎，又要打燈，又要 set 位咁樣。喺熱烈嘅討論之後呢，我哋度咗兩個遊戲，其中一個呢就係鬥打八字。呢個挑戰呢就係要揸啡領車打八字。八字呢，我相信各位考完試嘅師兄之後都冇再點打過㗎啦。今晚呢，我哋仲要決定雙騎打八字啊！好咯，即係逼住要跌車啦。結果喺挑戰八字之前呢，已經跌咗啦，跌爆咗支鏡同埋牛角啊！咁發生乜嘢事呢？詳情記得睇翻佢哋嚟緊嘅新片就會睇到㗎啦。喺八字遊戲嘅過程之中，我終於有幸試到 Ninja 250同埋 R3啦。喺呢個時候，皮包裏部 Ninja 250撻唔着。扭一扭有。入個靚一波，睇下咩？可能係因為頭先我哋影相拍片都用佢哋打燈嘅關係呢，佢終於忍唔住要發脾氣啦。打飛機啦！今次，佢哋頭先仲話想換車嘅喎。我同旺仔決定試下推撻佢。你嚟啊！我幫你啦。推咗幾次都撻唔着，我哋最後決定擺佢喺度一陣，拍完晒所有嘢先再試下。好，我試下一個圈先。我未揸過 R3，因為哇條褲濕。當年 pass 咗之後呢，小馬我第一部車其實係想買 R3㗎，但一直都冇呢個緣分去試啦。真係要多謝佢哋兩個俾我揸咗個圈。其實到步嗰一刻呢，我已經見到佢哋兩個部車已經深深眼咗㗎啦，騎上去真係幾開心下㗎。
但係揸完先發覺自己真係好廢咯。可能係因為而家揸慣咗600嘅關係啦，一轉翻細車之後呢，我喺油門上面嘅控制呢，真係差到冇朋友啊！我知道係藉口嚟嘅，你由我啦，打個8折窒油窒到可以嘔翻啱啱份晚餐出嚟啊！知佢哋有冇笑鳩我呢？包皮男話其實架車本身個油門咧係窒窒地嘅，但係我唔會掰呢個講法㗎，因為你哋睇下旺仔揸到型同埋柒。真係只差一線，喺一番汗水之下呢，終於拍晒啦！辛苦晒咁多位啊！喺我哋食完糖水之後，翻去諗住整翻架 Ninja 250啦，但原來佢已經發完脾氣啦，搞掂喎！真係好彩。掂啦，因為我睇到。喺回程途中啦，皮包裏部車咧又出咗啲小問題，突然間轉數飆得好高，佢就話係唔係啊嘛？咁搞好大鑊噶喎！係啊，好大鑊㗎！去到呢個彎位，我決定要俾個下馬威啊旺仔，真係戒佢老味，俾個深深包皮男之後，你哋可能會話我做咩要揸架600烤王喺度細絲絲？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呢條友好快㗎。我停低 show 俾大家睇，其實我唔係甩開佢好多㗎咋。今晚呢，我哋同皮包鐵情侶傾咗好多偈啦，互相了解下咁。佢哋呢係非常非常好朋友㗎，好似我跌爛咗架車啦，佢哋都即刻幫我諗辦法，話俾支牛角我換喎。咁我哋又講下揸兩轆嘅趣事啦，講下點解會拍片啦，對於兩轆 YouTube 界嘅前景嘅一啲睇法咁啦。我覺得佢哋係一對好有默契嘅情侶，同聲同氣。喺呢個 moment，我覺得有冇共同興趣其實係其次，重點係要揾到一個肯同你癲、同你一齊玩、一齊去突破嘅人，已經係一件非常之難得同埋開心嘅事啦。好開心同榮幸今次可以識到佢哋，同佢哋合作，希望我哋又好快有機會一齊拍下一條片啦。今次呢個 vlog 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係 Ride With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。